我今日咧就想分享呢個綠茶紅豆或者豆沙啦，茶果。咁我用嘅咧就係咧超市嘅即食豆沙嗱，咁佢都有啲紅豆肉喺度㗎。咁另外咧，我用嘅粉咧就係呢度90g嘅糯米粉啦。嗱，然後我會將35g嘅粘米粉加落去，攪勻佢兩種粉啦。跟住咧，我就會加入綠茶粉。咁呢啲你喺超市咧茶葉部咧就有㗎啦。咁我就會加入1茶匙。咁睇下你有幾中意嗰個綠茶味啦，不過1茶匙都夠㗎啦，應該。加咗入去啦。然後咧就加2茶匙嘅白砂糖。嗱，跟住我哋咧就要攪勻呢個粉啦，攪勻佢哋入邊嘅材料啦，等佢均勻啲啦。嗱，跟住我哋就要加入暖水。咁呢個暖水係比較熱啲㗎。我呢度咧就有25g嘅凍水啦。嗱，我就會加入75g嘅啱啱煲好嘅開水。你見到即刻有煙㗎啦，熱㗎啦。我攪勻佢之後咧，就淋落去咧頭先咧嗰啲粉度啦。然後咧就快手少少咯喎，揾筷子攪勻佢先。攪到咁上下啦，咁我哋就要落手搓啦。要趁熱搓，唔好話攤凍啦嚇。搓完之後咧就分份量，一半切開啦，再一半，我心目中咧就分8份。分好之後咧，我哋要小心喎，唔好俾佢咁易乾，就吸住佢先。嗱，我已經做咗6粒啦，我做埋最後嗰2粒啦，分咗份量，未整嘅冚住佢，攞一個份量出嚟。就另外要預備一啲粽葉就浸軟咗嘅，咁凍水就隔浸過夜。如果你用暖水咧，暖啲嘅水咧就1-2個鐘頭就得㗎啦。嗱，搓完嗰個粉團壓扁。跟住咧，將佢捏薄。嗱，咁有時個粉團擠得耐咧，你見捏開佢咧，佢好多裂痕，咁你就唔使擔心。你揾隻手去濕少少水。嗱，隻手濕咗少少水之後咧，再搓下佢。因為有時佢擺喺度啦，咁整下整下咧，佢就有啲乾㗎啦，咁就冇咗啲裂痕啦。我哋再將佢捏翻薄啦。咁跟住咧就落半湯匙到嘅豆沙餡，啲豆沙喺超市買嘅，咁就擺咗去雪櫃先，等佢易啲處理，硬淨啲啦。然後咧封咗個邊，封咗個邊之後咧，嗱，將佢咧搓翻完啦。咁咪好靚咯！跟住咧，你個粽葉啱浸完水咧，就抹乾啲水分，然後咧就記住掃浸油。如果唔係咧，佢黐住咧，你蒸好就好難攞出嚟㗎。咁我哋包落去咯喎，嗱，包到咁上下，冚到佢啦。咁我哋剪一剪。跟住咧就攞支牙籤喺個粽葉嗰度吉落去，然後喺呢邊吉翻過嚟，咁咪做好一個咯喎。嗱，
一塊粽葉，我啲粽葉比較細，通常係做到2個到啦。我做多次俾你睇，搓完佢。如果嚿粉有啲乾呢，你發覺好難攣呢，好多裂痕呢，就隻手濕少少水，再搓過。尤其是嬲尾嗰2粒呢，好容易呢擠下呢就有裂痕㗎。咁個粉軟翻晒咯喎，跟住攣薄，擺半湯匙餡，然後埋口啦，攣翻埋啲口。跟住呢，跟住再搓下佢嚇。我將嚿粉呢整翻圓少少先，然後就搓啦。一粒咯喎，圓靚綠。跟住呢，就擺喺塊粽葉度，接埋佢，夠包好佢啦。去到尾嗰度啦，就揾支牙籤拮落去。好啦，我做好晒8個啦，幾靚？咁我要蒸咯喎，我執完嘢就開始蒸㗎啦。我包好晒啲茶果，咁就放喺一煲滾水上邊。大火蒸佢15分鐘，15分鐘之後我哋再講啦。好快啊，夠鐘啦！我熄咗火先，咁攞佢出嚟咯喎。好香啊！幾靚，大粒。咁我呢又有呢個宵夜食啦。食完唞一陣先至瞓，大家不妨試下。我拆1粒俾大家睇下嚇，不過佢而家好熱。掹咗個牙籤去，然後拆出嚟。哇！你睇下幾靚〜